你見到李思華其實係點樣去望住佢前男友呢？其實嗰種眼神係佢好渴望，佢係知道。如果我冇期待，我冇期望嘅話呢，我就唔會失望啦。其實呢個係一個好有哲學性嘅問題。其實人呢，尤其是係亞洲人、中國人嗰種委屈呢，係好強㗎。呢個心理好強。我當佢哋真係真心相愛，都拍咗8年拖啦，唔係正常嘅喎。其實呢樣嘢。大家好，我係 Coach John， 我哋又好耐冇見啦。咁我哋今日咧係會想睇下《再見愛人》嘅第5季，李思華同埋佢前男友究竟發生咗啲乜嘢事啦？嗱，咁呢度咧我係未睇過嘅，咁我哋會睇下有冇一啲心理學同埋溝通學嘅嘢，我哋好值得去參考一下嘅。咁啊喺去片之前咧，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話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comment 同埋 share 出去。咁想再講一次，就係11月嘅8號同埋9號咧，我會喺會展嘅婚紗展嗰度咧做一個演講嘅嘉賓嘅喎。咁2日嘅下午都係會做一個演講嘅嘉賓。如果你想報名嚟聽我講嘢嘅話咧，或者同我互動嘅話咧，記住喺連結下邊嗰度報名。咁好多網友咧都叫我睇呢一段喎。咁我哋想睇下發生咩事咧？我哋而家去片啦。我們是2017年吧？是2018年。哎呀，不，2017。那不是16。7月份。7月幾號？嗱，呢度我想同大家講咧，就係究竟你記唔記得我哋係幾時一齊咧？其實呢樣嘢咧，本來係唔係好重要嘅，因為如果你哋係繼續好開心啊，或者係繼續係好恩愛咁樣一齊咧，其實究竟係邊一年2017、18、16咧，唔係真係咁重要嘅。但係而家係因為佢哋分咗手嘛，佢哋分咗手而再見翻大家嘅時候咧，咁就好重要啦。尤其是你會見到李思華咧，因為李思華好明顯係記得啊嘛，咁而佢就係想睇下阿車崇健先生，究竟你記唔記得咧？究竟你對我哋嘅感情係有冇深嘅咧？究竟你記唔記得我哋發生過啲咩事咧？車崇健，請問李詩畫最喜歡的花是什麼花？這個他肯定會錯。香來馨。什麼？香來馨。錯，我喜歡牡丹花。牡丹花。嗱，我想講咧，呢度就係我都同好多唔同嘅女士去攞過呢一個諗法嘅。咁我有啲係我嘅朋友啊，有啲係我身邊嘅人，有啲係我嘅 client。佢哋其實話佢哋唔係真係咁想要花嘅。首先花係靚嘅，但係佢哋唔係真係咁需要花。佢哋係想睇下其實個男士有冇心去送花俾佢哋啫，同埋記唔記得佢哋中意啲乜嘢花。其實究竟係送唔送啊？係咪真係要送啊？如果你提你先送嘅，或者你次次都唔記得嘅，我中意啲咩花，其實咧係冇意思嘅。所以嗰個花本來咧係冇意義噶。車崇健，你認為李詩畫在休息的時候喜歡做什麼充電？他有好幾個吧，打坐、瑜伽。我想講呢度咧，嗱，你見到李思華其實係點樣去望住佢前男友咧？其實嗰種眼神係佢好渴望，佢係知道，即係頭先見到嗰個眼神咧，佢好渴望話喂，其實你係咪真係啱一提都好啊？跑山，有時間他去馬爾代夫潛水，去夏威夷潛水。對，你對了，瑜伽。嗱，跟住佢話終於都答啱一題啦。我覺得他怎麼來對我，我就怎麼來對他，這樣的關係可能會舒服一點。就是有沒有什麼的需求，因為不會期待就不會失望嘛。哇！呢一度好可圈可點，即係佢話如果我冇期待，我冇期望嘅話咧，我就唔會失望啊。其實呢個係一個好有哲學性嘅問題，亦都係好即係好心理學好強嘅問題，就係話哇，好多人其實或者好多 client 嚟揾我都係因為佢好痛苦，因為佢好失望啊，佢對佢身邊嘅人，對佢自己，對佢事情嘅發生，佢好失望。其實有時咧，我就會反而咁睇喎。其實你要明白到點解你會有痛苦，點解你咁辛苦喺呢一刻啊，係因為你有失望，係嘅。咁但係其實係呢一個痛苦咧，有啲人就係利用咗呢一個痛嚟去
話俾佢聽，提醒緊佢，其實佢係有一個期望喺度。所以你話啊，係啊，我唔想要痛，咁我冇一個期待，冇一個期望，我咪唔會有痛咯。的確係嘅，但係我想俾另外一個角度俾大家去諗下，就係有時我自己都係咁噶，有時就係話我寧願有一個風險係會痛、失望，但係我都想有期望，係因為我覺得你配得起。你配得起有期望，我對你係應該有期望，我寧願我失望，係啦，我寧願我失望，我都唔想對你冇期望，而跟住冇痛。嗱，呢個諗法呢，可能其實阿 Selina 一開始係有噶，咁但係可能觀察咗一段時間之後，慢慢對某啲嘢呢，對呢位男士就可能冇咗期望啦，咁係正常嘅。咁但係我真係想用另一個角度去話俾大家聽，係唔係每一樣嘢都係要話啊？我冇期望，咁我就唔會失望，咁我就唔會痛啦。其實最簡單嚟講就係話痛代表你嚟講係啲咩呢？如果你係真係好痛嘅，係咪曾經發生過啲事情？係你好似解唔開嘅，或者你係唔想再係咁樣等等。其實呢，好多時就係話，如果你冇期望嘅，可能你就係唔會失望，但係唔知道你能唔能夠真係活在當下去享受呢一刻嘅喎。有啲人可能話，我其實係冇期望，去同自己講我冇期望，其實佢係喺度逃避緊一啲嘢，其實佢根本就好想有期望。所以呢度呢，想同大家講，唔好淨係覺得人係話啊，我冇期望就唔會失望，咁就會冇痛苦啦。咁其實唔係咁樣嘅。有時我哋嗰個痛呢，其實都可以去認識下佢。有時我哋可以好有即係好有理智、好有理性、即係好有思維地去俾一個期望俾對方，亦都可以話俾對方聽。其實話喂，其實我對你係好有期望嘅，而且我係願意承受個風險，係有失望，係冇壓力嘅。我的眼睛然後時候我都沒有時間陪他，公司啊什麼什麼都關掉了，所以我就看我能做什麼在工作方面。說真的，那個時候我以為他能一個人搞掂。喂，做手術啊，最做眼部嘅手術，我以為佢 OK， 我以為佢搞得掂，所以我就冇陪佢。嗱，大家會見到阿李思華佢個樣咧，其實係佢變咗樣噶，好明顯就係佢覺得喂，大佬啊，好明顯我就係想你嚟陪我啦。到現在我都很內疚的，一個人做手術但其實因為他是這樣的人，所以他就覺得我是可以的，因為他自己本身就是一個什麼都自己搞定。嗱，呢度咧好容易會，佢講得好好啊！有啲人就係覺得喂，我自己咩都搞得掂啦，我自己一手一腳啊打天下，我自己搞得掂，點解你唔可以好似我咁咧？我以為你都得噶，咁啊你都可以噶喎，咁樣。嗱，呢度佢講述咗一個好好嘅一種社交力學嘅現象，係真嘅。但係我亦都想俾大家聽下另外一個角度，就係話佢係咪對每一個人都係咁咧？未必噶喎。佢可能只係對某啲人係咁嘅啫，佢對其他人咧係另外一個樣嚟嘅，即係話咩啊？一隻手咧係拍唔響嘅，咩意思咧？就係你本人係你都肯去俾呢件事發生過，某程度上啊，即係話佢咁樣對你，佢未必有用另外一個方法嚟去表達，就話喂，我唔係咁喎，其實我冇好似你想象中咁獨立啊，咁堅強啊，咁能幹，其實我唔係咁嘅。嗱，我哋唔知啊，可能佢表達過，而可能係車崇健先生佢係收唔到啫，可能係咁樣，我哋唔知。但係總之就係，如果你收唔到個信息嘅，咁你咪真係冇表達過一樣咯。咁冇話邊個啱邊個錯嘅，總之就係我哋話，如果對方係收唔到嘅，你就再用唔同嘅方法再表達，呢個就係我哋點樣去積極去溝通一樣嘢。咁當然啦，我哋亦都可以選擇話我哋離開呢段關係，譬如話分手啦、離婚啊等等都得。但係如果呢個係一個唔會分手離婚嘅大前提底下，咪繼續去表達咯，用唔同嘅方法。你用咗方法 A 都唔得嘅，咪方法 B、方法 C 一直去。但係我有啲 client 咧就唔係咁樣嘅，佢哋會話我係用咗方法 A。用咗好多次啦，已經即係我又講過啦，我日日都講過好多次，佢都唔聽。跟住我哋就記住呢一樣嘢，我哋好似用翻呢一個嚟做一個武器去攻擊翻佢，令到自己好受少少我好委屈。
我好委屈，我好慘，佢唔係咁樣對我嘅，咁但係你又要同佢繼續一齊喎，但係你要記住呢樣嘢喎，你又要唔開心喎，咁但係其實呢個世界咧，如果你真係要跳出嚟，真係要兩個人嘅關係去升溫、去提升、去聯繫嘅話，去加深，其實唔係要記住話我用咗方法 A 1000次你都冇聽到，其實唔係咁咯。其實係要用唔同嘅方法，直至到佢聽到為止。除非你話得啦，我試咗好多個方法，我試咗100個方法，你都唔聽，咁我哋就決定我哋而家係分開啦。因為我諗呢個呢，就唔係斷定咗我哋大家係好與壞、啱與錯，係大家嘅性格真係好唔同啦。我工作我都會問他，你有沒有美金啊？我有啲美金在，你需要美金嗎？是很正常的，對嗎？然後我覺得真的不行，然後他就之後有陪過我去看醫生。嗱呢度咧，佢講述咗一個就係喂咁，譬如就算你去即係嗱，我隻眼有事，你問下我啊，有冇嘢需要啊？譬如錢銀需要，有冇嘢幫助啊？或者係你需唔需要嚟陪我？呢啲都好正常啦，係咪？即係話我話你去美國工作啊，我即係有冇美金？我問下你，我幫下你，話有冇美金啊？都好正常嘅呢樣嘢。嗱，其實咧，我想話俾大家聽，呢樣嘢唔係正常嘅喎。記住，就算嗱。我當佢哋真係真心相愛，都拍咗8年拖啦，係咪？都一個係好長嘅時間，其實唔係正常嘅喎。其實呢樣嘢係啦，有啲人真係唔知嘅喎，因為點解我咁講咧？嗱，就算大部分人都係覺得係咁樣正常，但係有啲人就係會，你可以話係一種性格。咁其實性格係咩嚟咧？係佢嘅成長啊，甚至乎係佢嘅基因。佢成長，佢嘅經歷，佢點樣睇呢個世界啊？佢嘅價值觀、人生觀啊、三觀等等，佢點樣去睇呢個世界，就斷定咗一啲嘢啊嘛，係咪？咁如果佢本人係一個好獨立嘅人，而佢從來都冇訓練過一啲好似同理心嘅訓練去明白對方嘅，咁而你又未必係顯示到俾佢睇，話你係好需要幫助嘅。佢真係唔會發動嗰一樣嘢去關心你嘅，呢個唔係話佢唔愛你，但係可能係佢用錯咗方法嚟愛你，甚至乎你可以話係佢唔識得去愛一個人，但係唔代表話好正常噶嘛，咁點解你唔會咁樣做呢？咁有啲人其實就係唔識得去愛另外一個人噶嘛，佢唔識得去愛嘅時候，我哋咪要學咯，唔代表話即刻我哋要去了斷呢段關係，唔代表嘅，但係我哋要學咯。其實愛係一個好複雜嘅嘢嚟噶嘛，係咪？我哋要承擔、守承諾啊，肯去即係許下諾言等等呢啲嘢，係咪？咁但係你話哇細微到話美金啊，唱幫你唱美金啊，陪你去乜嘢啊咁？如果有啲人真係唔知道咧，其實佢就係可以去主動去話俾對方聽嘅。咁但係我都會好奇呢度啦，點解阿李思華佢係做咗4次手術？即係終於就係有1次先至嚟陪佢啫，咁點解唔係第一次、第2次已經係即係要求佢嚟陪佢咧？咁樣會唔會係究竟佢係當咗對方知，而對方係唔知道佢就自己係有一種委屈嘅狀態底下，就可以好啦，好咁我自己去啦，咁樣我期望佢知道我好慘。跟住佢下次就會嚟啦，或者佢夜晚會同我道翻歉啦，或者會關心翻我，但係原來冇喎，跟住下次又係自己好慘啊，即係一種委屈嘅狀態。我想講咧就係，其實人咧，尤其是係亞洲人、中國人嗰種委屈咧係好強嘅，呢個心理好強，因為我哋會覺得我哋應該咁樣被對待。但係我哋冇，但係我哋又唔會肯去要求，因為我哋好似會覺得對方係好似高級過我哋一個級數嘅，而我哋係一個低位，係望翻上去，但係我哋又覺得你應該咁樣對我，而我係唔會講出嚟嘅，我哋只係會默默地等待嘅啫。嗱，你呢一樣嘢委屈呢個心態係點樣嚟嘅咧？好多時都係從一個原生家庭入邊嘅成長得到嘅。咁譬如係話我想我嘅父母點樣對我，我想我父母點樣看見到我，我想我父母點樣去讚賞我，或者係送啲咩禮物俾我，我嘅生日佢點樣送禮物俾我等等。咁而佢可能係唔會成日得到，可能佢得到，
可能佢得唔到。總之就係佢呢樣嘢呢，係形成一個高低之分，令到佢進入一個即係伴侶關係入邊呢，佢都係有呢一樣嘢嘅喎。佢就哎呀，你咁樣對我，其實我好慘，其實我好唔中意，但係我唔會講出嚟咯，因為我以前細個都係唔講噶嘛。所以我哋今日呢嚟到呢度先，嗱呢個係一個好長嘅節目啊，即係我知道我哋係會慢慢去繼續去拆解嘅，但係我哋今日嘅時間嚟到呢度，咁啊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，記得 like、comment 同埋 subscribe 同埋 share 出去，同埋如果你想聽我講嘢嘅，我哋記得喺11月8號同埋9號喺會展嗰度我哋會見面嘅，咁如果你想嘅話呢，記得喺連結嗰度報名，我哋會有專人去通知翻你，拜拜。